首付5萬蚊可以擁有市中心天花板級別嘅湖景大平層啦，感受下8米嘅陽台睇出去就係無敵嘅湖景啦。你睇整個湖景環湖跑道都有4公里，8米嘅陽台連接我哋6米開間嘅餐客廳位置，層高3米，呢一套係126平方嘅大4房，首付5萬蚊拎包入住哈。你睇次陽台喺呢度，6人嘅餐位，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帶有推拉門，入門口係公共衛生間，仲有書房嘅位置，都係景觀窗，非常之靚。你睇呢啲光線再次感受下咁靚嘅餐客廳陽台嘅位置，真係太屈晒啦！月供4000蚊就可以噶啦。香港澳門嘅朋友都可以做銀行哈，兒童房、客房仲有主人房喺客廳嘅右手邊，主人房帶有270度嘅大飄窗，小區設有直達返香港同埋澳門嘅業主樓巴，如果唔坐樓巴嘅話都冇問題，樓下就係巴士總站，1蚊雞就可以直達拱北口岸，仲有港珠澳大橋，咁靚嘅景觀再次感受下。